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灣仔298電腦資訊網嘅網絡觀察節目。今日呢條片係所有對網絡趨勢觀察者有用，甚至對想入行做 YouTuber、網站主、創作者必睇嘅警世級內容。因為 Google 有出手 ，AI 內容大清洗正式開始。有人頻道突然被取消盈利，有人 AdSense 無預警停權。例如，我哋網站最近都喺無預警下，我哋嘅 AdSense 廣告投放被停權，之後要申請重新 review 才成功重啟。有人 SEO 排名一夜蒸發，最恐怖係 Google 未必會完全話你犯咗咩錯。喺開始之前提大家，記得免費訂閱我哋灣仔298電腦資訊網嘅頻道，撳個 like、share 埋呢條片，仲有落下面留言同我哋互動。好，入正題。今日我哋會用最貼地、最易明嘅方式講清楚3件事。Google 到底打擊緊啲乜呢？點解香港創作者特別容易中招？而你下一步應該點做先可以避雷突圍？準備好未？我哋開始。第一部分， Google 係咪針對 AI？ 答案唔係。Google 近年嘅更新條例指出， Google 的真正目標不是 AI， 而是沒有靈魂、沒有觀點、沒有價值的 AI 內容。即係話 Google 唔係唔俾我哋用 AI， 但係佢唔接受嗰啲冇腦自動化、洗稿、批量生產垃圾內容嘅操作。而家最危險嘅係乜？就係有啲人用 N8N 啊、Make.com 啊呢啲自動化工具砌一條完全自動化 AI 內容工廠，24小時不停爬熱門新聞 ，AI 自動重寫成仿原創文章，再用 HeyGen AI 生成仿真人、數字人，甚至數字人都不用，只是用 Minimax AI 生成的仿真人聲主持。最後自動出片、自動排程、自動上載 YouTube， 全程唔使人手，真係印腳咁自動出片，撻着部機24×7×365日，啲片自己出，啲錢自己入，打造到好似成部 AI 挖礦機咁款，又過癮又有錢賺，邊個唔心動呀？呢條 formula 對 YouTuber 或網站營運者嚟講，真係誘惑到爆。講真，我哋自己都試過喺網站度整咗一條全自動流程，真係可以24小時乘365天自動出內容。當然我哋係喺自行暫停咗 Google AdSense 嘅情況下測試嘅，但結果係點？當我哋再想開翻繼續運行 Google AdSense 嘅時候，已經發現瀨嘢，佢哋已經要求我哋重新申請 review 先至可以再投放廣告。呢個已經證明咗一樣嘢， Google 而家真係嚴到爆，基本上係先封後查啊，唔係唔俾你做，但佢會先停咗你，等你重新申請 review， 證明你嘅內容係合規，佢先至會幫你重啟。換句話講， Google 而家係寧願收緊，都唔會冒險放生可疑內容。總的來說，呢種 AI 工廠式內容就係 Google 今次要一刀清算嘅對象。第二部分，點解 Google 一定要出手？試想想，我哋普通人嘅小型網站、個人 YouTube 頻道都可以做到。以 Google 嘅財力、技術力，如果佢哋真係想做 AI 自動化內容工廠，佢哋自己做得仲勁過我哋100倍。佢哋有全球最大嘅資料庫、最強嘅 AI 模型、最勁嘅工程師團隊。要做24小時自動出片，要做全球最大內容農場，佢哋分分鐘1個星期就砌好，所以佢哋唔係做唔到，係佢哋根本唔想做。因為 Google 覺得呢種 AI 自動化嘅創作根本唔係創作，佢哋係污染整個內容生態系統。而 Google 嘅商業模式就係靠真實內容、真實用戶、真實互動去維持廣告價值。一旦網絡被大量 AI 洗稿垃圾淹沒，廣告主唔投放，用戶唔信任，平台唔健康，最終死嘅唔係創作者，係 Google 自己，所以佢哋一定要出手。Google 近年3大打擊方向，必須記住：重複內容 （reuse content）、套路式流水式影片 （programmatic content）、自動化生成比例過高 （mass-produced content）。如果你啲片俾人感覺係 AI 一按就出，你就好大機會中招。第三部分，香港創作者點解特別危險？ Google 一眼就睇晒香港創作者嘅結構性問題，太依賴 YouTube 作唯一收入。市場細，撞款率高 ，SEO 網站 email list 能力薄弱 ，AI 工具普及後，內容同質化更嚴重，所以一收緊，香港創作者特別痛。大家最近見到 YouTuber 何官仔都講到驚驚地，仲要開 Patreon 備用收入，其實唔係佢一個人驚，係成個香港創作圈都驚。第四部分，但今次整頓其實係香港創作者嘅機會。因為當大量 AI 洗稿農場被清算，真正有內容、有觀點、有香港味嘅創作者反而會被 Google 推上去。Google 一直偏好原創觀點、本地化內容、深度分析、真實人類經驗、有作者聲音嘅內容，呢啲全部都係香港創作者嘅強項，而且係 AI 永遠學唔到、Google 永遠取代唔到嘅嘢。第五部分，香港創作者下一步應該點做？策略一，建立人味同觀點。
AI 可以寫字，但 AI 唔可以分享你嘅人生。係啊，正如經典金句說，在做自己的路上，冇人可以鬥得過你。解讀香港文化，表達你嘅情緒，講你嘅價值觀嘛，呢啲先係 Google 真正想保護嘅嘢。策略二，多渠道化，唔好淨係靠 YouTube， 你可以開始自家網站 AdSense Plus SEO、電子報 Patreon 或會員制、IG 或 Threads 或小紅書做流量入口。投稿灣仔298電腦專欄，申請成為專欄作家，賺取打賞。我哋平台不會抽佣，啲打賞係100%直接給你。同時喺 Facebook 成立一些關注組，都係唔錯嘅方法。越多渠道，你越唔驚 YouTube 一刀切。策略三 ，AI 用嚟提升效率，唔係取代內容。AI 最啱做資料整理，起初稿重寫潤色，內容結構化研究。老實講，喺 AI 時代，邊個唔會用 AI 啊？但最終內容嘅靈魂、方向、觀點一定要由你提供。結語 ：AI 可以加速你，但唔可以代表你。Google 今次收緊政策，唔係要打擊 AI，係要保護整個內容生態系統。真正會被淘汰嘅，唔係用 AI 嘅人，而係無靈魂嘅內容生產者。而香港創作者，正正係最有人味、最有故事、最有本地視覺嘅一群。所以今次唔係末日，係重新突圍嘅時代。節目尾聲，如果你都係創作者，或者你最近都遇到 AdSense、YPP、SEO 問題，歡迎喺留言區分享你嘅經歷。我哋係灣仔298電腦資訊網，帶你掌握最新科技動向，助你掌握未來。Yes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俾你身邊嘅創作者朋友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